其實呢隻遊戲就已經係好多人已經玩過㗎啦，咁都好耐歷史，咁都起碼即係一啲知名嘅玩家啊，香港、台灣呢都好出名嘅。咁最近呢，就英雄聯盟呢隻遊戲就舉行咗一個世界賽，咁結果就係香港嘅 Ivy 隊呢就攞到冠軍，咁都即係恭喜下佢哋啦。好，咁首先我今日就講一講隻遊戲點樣玩啦。咁去到呢個英雄聯盟嘅畫面呢，有玩家對玩家模式，有玩家對電腦模式，有自定對戰，同埋呢個教學模式嘅。咁呢，我哋今日呢就試下同電腦玩一鋪先。咁首先呢，我哋揀呢個經典模式啦。咁有召喚峽谷同扭曲森林兩個場地嘅。咁上面嗰個召喚峽谷呢，就係5個玩家嘅，5個對5個。下邊扭曲森林呢，就3個對3個。咁難度有初階同中階。咁我哋今日呢，就試下玩呢個初階嘅先。咁同大家講一講呢隻遊戲點樣玩啦，簡單介紹下。首先呢，就要配對嘅，咁我哋撳接受啦。咁接受咗配對之後呢，我哋就進入咗呢個遊戲嘅畫面啦。咁進入咗遊戲畫面呢，哇，好快手啊！即係啲網上玩家已經揀晒英雄啦。咁我呢，今日就示範用蓋倫呢個角色啦。咁技能方面呢，佢呢度有好多種技能，治癒就係加血嘅。咁鬼步嘅意思呢，就係加速啦，即係行得慢呢可以加速行快啲。光盾呢，就係將嗰啲傷害呢變成一啲吸收HP 加血嘅。咁虛弱呢，就係令到人哋減速跑慢啦。淨化就係將啲負面嘅屬性全部消除啦。傳送呢個好好用嘅就係一個瞬間轉移嘅功能，可以傳送去一啲我哋嘅水晶塔嗰度啦，咁可以快速移動嘅。閃現呢，就係當你同一個敵方嘅英雄 PK 嗰時，你逃走呢，可以用閃現即刻跳開一小段嘅距離離開嘅，或者人哋逃走時，你可以突然間跳一跳去追擊佢而殺死對方嘅英雄嘅。點燃呢，就係我哋需要10級嘅召喚師啦。咁我哋5秒之內呢，就可以造成70到410點嘅真實傷害啦。好，咁遊戲準備開始啦，而家好緊張啊！我哋即將作戰。好，咁我鎖定英雄啦。好，而家準備就緒啦。咁呢個英雄卡呢，都有好多款唔同嘅英雄造型嘅。咁由於時間關係呢，我哋而家開始進入一個對戰嘅畫面啦，大家拭目以待啊！